因為我自己係獨居，咁我先生有過咗身，但係雖然我個女係即係有個女，但係佢都唔佢都要工作㗎，佢有家庭有成啊，唔可以即係幫到我啲乜嘢，佢又唔係醫生係咪？你只有話你睇下點樣再尋求一啲點樣嘅幫助啦咁樣。如果我繼續食落去咧，我希望佢係可以control 到我個眼嗰個 vision 係好啲嚇，因為我自己獨居啊。如果我一旦 vision 唔好，我揸唔到車，我都好慘嘅，真係咯嚇。咁啊年紀越嚟越大啦，啱唔啱啊？係咪先啦？咁我將來都唔知點係咪？如果呢個係可以 keep 到我個 vision 好啲嘅，可以個 life 裏邊 easy 啊，咁我都開心啲啦。但係我就好感激嗰個女仔介紹我嚟睇你又介紹我食，哇！我好開心，我已經我話即係你做咗好好嘅事嚟嘅，真係啊，係啊，幫到人哋可以解決到人哋呢啲痛苦，係咪先啦？係咯嚇，仲介紹到我食一個好藥好嘅 supplement 咧，我就好開心啦，係咯，多謝你啊，真啦，多謝你啊，多謝你啊，解決咗我差唔多成年嚟嘅痛苦啊，你知唔知道啊？